祝福你啊，百年老後永結同心嚇，大個女啦。多謝你，媽咪你一直都咁照顧我同愛我。行啦行啦，攬攬。我個妝都花晒啦。大個女啦，祝你百年好合。多謝，睇下我買咗好唔好？我落鏡頭先嚟。OK，好。祝英做你老公新婚快樂，幸福美滿，做生貴子。多謝，你講咁多嘅。多謝。祝你同老公甜甜蜜蜜永結同心，早生貴子，恭喜恭喜！周年啦，周年啦，恭喜恭喜！祝你同老公新婚快樂，幸福美滿，百年好合，恭喜恭喜！過去嗰30年，除咗你阿爸阿媽之外，就係我照顧你㗎啦。之後嗰30年、40年、50年就交俾你老公啦，知唔知啊？有咩事唔使打俾我㗎，老公得㗎啦。冇帶錢得喎，聽講你冇帶利是喎。啲冬葉寫晒啦要。開門利是939，冇帶你食 MP 得唔得啊？有 MP，我哋係錢金，金喎。咁冇我哋。表弟派入去，捉你表弟出嚟先，快啲快啲。爛豬啊爛豬，姊妹個爛豬。點樣？冇得開門利是就唔使入去㗎啦。你出嚟啦，唔入去啦。
你叫你啲姊妹手放低一啲啊要。冇啊冇啊，即係唔可以俾錢就可以放啲。唔同啊。OK 啊。嚟啦！點啊？後邊加油啦！哇！你哋好波啊！我而家收打咗好似20啦，20啦！俾新娘望一望先，滿意啊！我哋開唔開？你可以話唔滿意㗎，你可以話唔㗎。新娘啊，新娘，頭定唔頭？哦，你擰頭啊！新娘擰緊頭啊！新娘係咪唔滿意啊？呢一個銀碼唔好理啊！OK 喎，佢。幫埋啲啦，喂，嫁妝都冇啦，喂。嫁妝喎，我哋收埋呢一個，我哋就放啊，可唔可以啊？得唔得啊？得啊。我懷疑你冇連線嘅，我唔得，我要睇。有連線㗎。都唔係我老婆嘅。我俾利是你講翻啲吉利嘅説話俾我好唔好啊？好，你攞咗嚟先，你攞咗嚟先。每人講10個，每人講咩啊？每人講一句啫。祝新郎永結同心，甜甜蜜蜜，恭喜恭喜！我祝你新婚快樂，同 Angel 開開心心做生貴子。誒，祝你以後聽晒老婆話，成日 Angel 佢嘅。好，幸福快樂。OK，你啊？祝你新婚快樂，第日揾多啲錢養 Angel 唔使做。自從俾我遇
開心到飛起，每日都上嚟接你，行街送你返屋企，家頭齊務有我你，洗碗抹窗兼拖地，無論一餸定幾味，好唔好味都歡喜，朋友聚會預埋你，唔會叫你返屋企。政府身家俾晒你，就算每日得廿幾，生仔生女隨你氣，最想全家在一起，第時就算80幾，老公都講我愛你，我愛你。請放心交俾我啦，我會好好照顧佢噶啦。唔好叫佢仲顧得家頭細務啊，揾唔識做啊。平時都係我度開噶啦。好啦，交俾你啊，鍾女。順利。茶啦，咁就飲完之後咧，孫仔咧就帶埋孫仔俾你湊下。係啊，好啊，好啊，就咁樣 ，OK。多謝外母，多謝媽咪，多謝。靚啊！嚟1、2，笑容耶得。係，套上去，轉個圈。我覺得你個樣好羨慕啊！好羨慕啊！羨慕個樣喎。OK， 跟住哇，舉手啦！OK， 個女要笑喎，得點啊？哇！多謝，拍掌先得喎，拍掌啊！攞呢2杯茶，一對新人永齊美，祝你哋笑口常開，萬事勝意，好好飲茶。百年好合啦嚇，2個就乖乖地啦，好啦，好，笑到耐，你笑到耐，多謝。好啦，係賣完單就頒獎，係 ，OK 好啦嗱，多謝姨，多謝姨仔，我新娘子啊，嚟啦，好嘢，有邊飲茶，有冇飲茶？OK， 1、2、3，加埋呢個先。哇！新郎哥已經全程投入到好羨慕嘅嘢。太重手啦。我離開先，你慢。好嘢，好嘢。
開心嘅，開心嘅。攬下感動啊！係啦，收埋大舅母呢邊，係啦，醒目。OK 啦。心想事成耶！好，嗱，咁樣接翻個杯，有杯飲茶。新人茶，富貴又榮華耶！個大利是。好嚟，接住個利是影張相。嚟，梗係啦，嚟。飲過新人茶，富貴又榮華，好耶！富貴又榮華，好，邊個啲係？最近你齊身齊健康。係啊，收過嚟睇下。我影一張啊，嚟，我影一張，1、2、3。You hold this map, I'll hold your hand. Take this love around the world. Don't mind the law, hard on our heels. No one's gonna come for you. I believe we're here for a while, then we die. But I believe this love is stronger than you and I believe we're here for a while, then we die. But I believe this love is stronger than you and I. I wanna be where the sun comes out with you. I wanna go and feel the chase is new. Seasons are changing, love is amazing. Everyone's waiting for something worth braving. So I wanna take love around the world with you. You hold this map, I'll hold your hand. Take this love around the world.各位，我哋嘅 slide show 係咪好靚啊？佢哋嘅婚紗相係喺濟州島度影㗎。好啦，非常之歡迎大家今日出席 Angel 同 Amos 嘅婚宴。我係今晚嘅司儀 Anna。好，佢哋呢係我見過一對好特別嘅小情人嚟㗎，因為佢哋年紀輕輕就已經有5個小朋友。係講緊佢哋隻貓貓啊！喺佢哋啱啱出唔係佢哋啱啱出世，係啦，喺佢哋啱啱相識嘅時候咧，佢哋咧就已經執咗隻貓貓翻嚟養啦。咁然後亦都係好悉心咁樣照顧佢啦，甚至連接生嘅時候都係由佢哋自己親手接生嘅。咁而當時咧 Amos 其實係一個好細心嘅男仔嚟嘅。咁佢咧就見到做咩特別有隻貓貓咧會擺咗喺側邊嘅咁樣，咁佢就去睇下佢啦 check 下佢啦，就發現佢就嚟氣盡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即時幫佢做咗急救，最終就救翻嚟，就係大家今日見到我哋嘅 backdrop 又好啦，或者出邊簽到嘅時候又好啦，係啦，嗰個有一個爸爸跟住一個仔仔咁樣，都係有幾多個貓奴喺度，可唔可以舉下手啊？我啱啱喺台下都有聽到有人討論緊佢哋自己隻貓貓咁樣啦。係，而唔單單咁樣啦 ，Angel 咧亦都係佢日常當中嘅小細節，都感受到 Amos 對佢嘅好，同埋佢無微嘅關懷同埋愛護。咁點解會令 Amos 咧咁全心全意為呢個女仔去付出？全因為喺 Amos 失意嘅時候，一無所有嘅時候 ，Angel 都依然陪伴喺佢身邊，都依然不離不棄，甚至連 Amos 佢自己都唔敢奢求有今日呢一場嘅婚宴，而令到佢哋咁堅強嘅性格，一定要由佢哋細個講起。所以我哋一齊嚟欣賞佢哋嘅成長片段啦，請細心欣賞。
咁都好開心，即係今日見到大家啦。咁大家都有抽時間出席我同阿成嘅婚禮。咁雖然我哋請嘅人唔多啦，但係即係在座13位嘅每一位都係我哋即係最珍惜同埋最重視嘅人嚟嘅。咁所以你哋今日嚟到見證我哋嘅愛情，其實我都好開心、好感動啦。特別係啲即係好耐冇見嘅朋友啦，咁都有特登過嚟，所以都好感動。咁另外我都好感謝即係今日辛苦咗成日嘅兄弟姊妹們啦，因為由琴晚開始佢哋就幫我黐貼咗好耐，跟住到今日辛苦咗成日，即係幫我，因為其實做新娘真係完全係冇做到任何嘢嘅，即係只係真係換set 頭啊、化妝啊、換衫，其實冇做唔到任何嘢，所以如果冇咗佢哋嘅話，今日嘅婚禮完全係即係冇辦法好如常進行啦。咁之後亦都好多謝我嘅父母啦。咁可能我獨生啦，咁所以其實我父母一直以嚟都對我好，即係好愛我啦，同埋都好照顧我。咁同埋都多謝我老公啦，因為其實佢一直都係個好即係好怕麻煩嘅人嚟嘅。咁但係佢為咗呢個婚禮，佢都同我一齊都係去籌備啊，去預備，即係會滿足晒我所有嘅要求，所以我都係好感動嘅。咁最後我好多謝嘅人都好想多謝我自己。因為我籌備呢場婚禮真係好攰啊，同埋我而家真係好肚餓，所以係咯，咁就大家今晚即係食得開心啲啦，咁就多謝大家。首先非常之歡迎咁多位過嚟我同 Angel 嘅婚禮啦，然後咧首先咧真係非常之多謝外父外母啦，即係培養出一個咁好嘅女出嚟嫁俾我咁樣嘅，係啦。然後咧再嚟咧就係非常之多謝今日嘅兄弟姊妹團同埋所有幕後嘅工作人員啦，佢哋都非常之辛苦嘅。今朝一早6點零鐘起身咧，大家都瞓得唔係好樣嘅，係啦。然後就非常之多謝多謝我老婆啦咁樣，因為咧其實咧我脾氣唔係咁好嘅，佢都包容我咁樣咯，係咯。然後仲要多謝還有從台灣來的淑慧，真的。今天真的從台灣飛過來，然後明天就走了，真的非常感激。然後我看到你，真的我非常之想哭，這樣。然後就是招呼唔到啊，係啊，大家依家飲多杯啊，係啦，因為依家比較緊張啊，依家飲多杯啦，招呼唔到，係。To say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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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t I never found someone that I can't let go. I've never had the feeling that you have when you know that once you're down so real, this so
減肥咧真係好艱難啊！所以我決定咧食埋今晚之後咧，我要食翻上74 kg， 就係咁多啦。好，冇翻呢個啫，係。